咁首先咧，我都好多謝即係 Michael 會長啦，同埋咧阿 Matthew 同 Catherine 佢哋咧邀請我嚟呢度，可以同大家去做一個少少嘅健康分享嘅。咁咧先介紹一下自己先啦。咁樣因為冇喺香港嚟嘅朋友嘅嚇，或者知道香港呢個地方嘅。咁係啊，thank you 大家嚇。咁我又喺香港嗰度即係出世啦，咁喺嗰個工作嘅，咁即係唔係好長時間之前先嚟到英國嘅啫。咁以前咧即係我喺香港一畢業嘅時候咧，就喺一間叫做威爾斯親王醫院嘅一間都算幾大型嘅急症醫院㗎。咁咧喺沙田嘅喎，咁有冇人知沙田喺邊度嘅？都聽過下啦，係嘛？沙田馬場有冇聽過？知唔知香港有跑馬嘅先？都知香港可以跑馬噶嘛，係嘛？咁沙田馬場咧就幾近呢間醫院㗎嚇。咁喺新界嘅一間醫院啦，喺即係香港中文大學嘅教學醫院啦。咁我喺嗰度都工作咗一段嘅時間啦。咁呢間醫院咧其實都係一間即係好好嘅醫院，俾好多工作機會啊，俾咗好多即係臨床嘅經驗。因為佢係一間咧即係頭先所講係一間比較大規模嘅醫院嚟㗎。咁所以佢有一個好即係嗰陣時啱啱新起好大型嘅一個創傷嘅中心。咁呢個中心咧係會即係會睇好多骨科嘅問題嘅病人㗎，乜都有嘅，咩意外都有，喺個馬場跌落嚟嘅又有，咁騎下馬咁撲落馬又有嚇，咁即係平時嗰啲咁嘅工業用乜都有嘅，咁所以可以接觸咗好多唔同嘅骨科症狀啊，咁咪明白到好多手術係可能係點樣做啊，術後嘅健康啊，點樣護理啊等等各方面嘅資訊啦嚇。不過去到呢個，我想問後面山頂嘅朋友都聽到我講嘢嘅係嘛？都清晰，使唔使講慢少少？因為我知道有陣時咧，我講嘢個語速比較快少少，唔好意思，我個人少少有陣時講嘢快嗰啲嚇。咁如果真係覺得要講慢啲嘅，係啊，咁你同我講喎，知唔知啊？我可以即係 tune 慢少少嚇，唔好意思嚇。好，咁最主要咧就即係睇好多嘅骨科嘅問題啦。咁另外咧就即係睇好多手術之後要點樣去護理啦，骨折啊、甩骹啊、軟骨問題啊。咁另外咧沙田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喎。大家有冇聽過即係香港嘅體藝學院先？知唔知咩嚟㗎？嗱，顧名思義咧，其實係即係做藝術同埋咧係做體育嘅學院嚟嘅喎。咁咪訓練咗好多香港嘅精英運動員嘅。咁因為咧依間醫院咧就好近，又係都好近嗰個訓練中心啊。咁所以睇好多咧好頂尖嘅香港運動員。咁嗰陣時咧，我就真係接觸到好多運動創傷啊，同埋咧可能同大家咧會比較貼身少，hello 係即係貼身少少嘅退化勞損啦。喂 ，hello 係啊。嗱，我即係講開呢度咧，我記得咧嗰陣時咧有個跳遠嘅運動員，咁係一個好好嘅病人嚟嘅。咁啊28、9歲嘅入去，咁因為佢係做跳遠嘅，咁跳遠咧就要咩？要腳力㗎嘛，係咪？要跳㗎嘛。佢28、9歲咧，佢膝頭哥所有軟骨已經磨到蝕晒㗎啦，一滴都冇剩喎。咁醫生都會叫佢過嚟做物理治療嚇。咁所以咧嗰陣時會接觸好多運動嘅退化，咁即係可能大家會變咗係工作上嘅勞損啊，未必係一定運動上嘅退化咁樣。咁即係會接觸到好多嘅機會啦嚇。咁即係都做咗一段時間之後咧，咁就即係始終即係公立醫院咧見嘅病人比較多啊。都想當大家真係想做一樣嘢做得精細啲啊、仔細少少嘅時候咧，咁我就去咗同朋友一間嘅診所啦，咁喺將軍澳嘅嚇，咁嗰度做即係提供一啲物理治療嘅服務啊。咁相對上咧，即係好老實講啦，即係私營同公家咧係即係嗰個資源上嘅分配好少少㗎，咁可以集中啲去處理個病人啦，即係可能對個病人可以做得仔細啲啊，個 caring 可以做得更加好嚇。咁都做一段好長嘅時間嘅嚇。咁呢個係主要嚟到英國之前嘅工作啦嚇。咁嚟到英國之後咧，咁而家咧就我都喺洋人嘅診所度咧，就依家私家診所嚟嘅，咁佢哋呢度都有段距離啊，就喺 Hampton 咧 Headtrend 嗰邊嘅嚇。咁洋人診所度都會即係做啲私家物理治療工作啦。咁除咗喺即係洋人診所之外咧，咁我自己喺屋企咧都會即係睇下啲病人啊，即係有需要嘅話可以即係幫助下佢哋啊咁樣嚇。咁先介紹下咩物理治療先啦。咁樣其實物理治療咧係西醫嚟嘅，因為咧我都即係有陣時。即係病人可能打電話俾我，會誤會咗可能我係做中醫或者做針灸嘅。咁其實我最主要咧係做物理治療嘅工作㗎。咁物理治療咧英文叫 physiotherapy 啦嚇。咁我嘅服務範圍咧最主要有5樣嘅。
咁第一就係手法治療嚇，咁手法治療係咩咧？咁樣就真係做完檢查之後，揾到大家可能有肌肉啊或者關節係有某方面嘅問題啊，或者有啲結節嘅，咁就用最主要係西醫嘅方法去同你去放鬆翻啲結節啊，舒張翻嗰個關節啊，做啲針對性嘅治療嘅。咁第二咧，我即係喺我嘅屋企啦嚇，雖然我屋企啦嚇，咁都會做一啲電療嘅消炎嘅。咁好多病人聽我話電療嘅消炎喎，咁即係做啲咩咧？係咪即係攞個嗰啲機仔貼貼？好多時都病人問我喎，係咪貼貼？咁就即係幫助到嘅咧？有冇人試過用嗰啲機仔㗎？有。嗰啲電下震下嗰啲咧，好似麻麻痹痹咁樣啊，都試過下喎，係咪啊？嚇，感覺係點樣嘅？Tense machine，非常醒目啦！呢個女士真係非常聰明，應該叫 Tense machine 喎嚇。咁感覺係點樣㗎？有冇用過？滴咁樣嚇。咁做完之後冇舒緩少少啊？嚇，差唔多，有啲人話差唔多，有啲人話好少少。係介唔介意講係做咩位置啊？腰、膝頭哥？腰骨通常都係腰骨㗎啦，膝頭哥都有啲㗎啦嚇。咁我屋企嗰個咧就即係除咗 Tense machine 之外咧，而家引入咗呢個叫干擾波電療嚇。咁干擾波電療咧個名就好似好複雜咁樣，其實佢電療深層啲嘅嚇。咁Tense machine 咧，我哋中文叫透皮神經刺激，即係顧名思義咧就係透過皮膚嘅啫。嚇，咁佢去唔到太深嘅結構嘅，咁深層啲嘅結構可能講皮下2至3 cm 嘅結構咧，嚇，即係一啲肌肉啊關節咧，咁就干擾波電療咧個效果好好多。咁同埋我屋企都會有即係個衝擊波嘅治療嚇。有冇人聽過衝擊波或者做過衝擊波㗎？唔知咩嚟嘅，即係英文叫 shock wave 咁樣。哇 shock 好震驚喎，好似好驚咁喎，係嘛？咁其實我屋企嗰個shock wave 咧就係其實就係好似個打樁機咁樣嚇，佢入面有一鋼珠嘅，粒鋼珠打去個鋼頭咧，就好似個打樁機咁樣，將啲唔好嘅結節啊、黏連咗嘅組織幫佢打散，即係從而達到一個消炎同埋增加血液循環嘅作用嚇。咁研究指示話咧即係大部分嘅痛症咧，其實呢啲衝擊波咧都可以喺3個月至6個月之內咧有效可以幫助大家即係消除嘅痛症。但係最緊要咧就齋做嗰啲電療係唔夠嘅，我哋有好嘅運動啊，有好嘅手法治療啊，成套配合咧個效果就會好好多啦嚇。咁我本身喺香港讀針灸啦嚇，咁英國都取得呢個即係針灸嘅認證啦嚇。咁都會同大家去做一個針灸嘅治療嘅。咁針灸治療咧，可能大家會問：哇，西醫都有針灸，好多人好震驚喎！西醫都有針灸，唔係中醫嘢嚟嘅咩？咁其實如果喺香港嚟講咧，將個歷史退翻去20年前到啦，大約20年前到啦，就開始真係有呢個針灸嘅治療啊，慢慢 set up 嚇。咁我哋西醫嘅針灸同中醫嘅針灸咧有少少唔同嘅嚇。咁例如我會咁解釋俾病人聽啦。當然我唔係中醫嘅專業啦，即係我知中醫都有好多唔同嘅手法。即係例如西醫嘅針灸最簡單啲嚟講點分辨咧，就係例如可能做中醫嘅針灸咧，例如假設就算喺香港都有研究係真係咁做喎嚇。如果有個病人拗柴 ，OK， 咁中醫咧有機會咧係可以完全唔拮你個腳踭嘅喎。假設大家拗柴即係扭傷嗰個足胯啦，係咪？假設右邊足胯扭傷嚇，中醫係可以完全係唔拮你右邊足胯嘅喎，係拮你個手腕嘅喎。咁佢個研究都話係有一個顯著嘅幫助嘅。咁但係如果西醫嚟講咧就唔會咁做嘅。西醫係根據即係呢個人體解剖學嚇，即係睇下啲肌肉嘅結構啊、肌肉嘅位置啊嚇咁樣嚇。然之後如果右邊足胯有問題咧，就通常都會拮翻你右邊足胯嚇，或者最多係上下一個關節嘅啫嚇。咁唔會話哇即係對角線咁樣嘅喎嚇。咁呢個係中醫同西醫最大嘅分別嚇。咁醫學運動咧，就頭先所講啦嚇，即係要套嘅治療嘅。除咗話即係電療消炎之外啦，手法嘅治療啦嚇。咁最緊要我哋揾到咧係嗰個病人咧最咩肌肉係弱啊，我哋要做翻啲針對性嘅運動訓練翻佢啲肌肉嚇。例如好多時即係小腿或者係隻腳有足腳板有問題嘅病人，好多時佢小腿唔夠力。小腿唔夠力，我哋要練翻某一啲嘅小腿肌肉，甚至乎咧，我哋可能要練啲腰嘅肌肉啊、腳板嘅肌肉啊，去等佢提升翻嗰個負荷。個情況咧就等於好似大家學游水咁樣，話大家唔識游水或者游水游得太耐啦，你會抽筋㗎嘛？咁抽筋，咁你會痛同埋控制唔到你嘅情況㗎嘛？好多時咧痛症咧就係一啲慢性抽筋。即係佢個抽筋唔係好似你游完水咁樣，哇！真係喐唔到嗰隻抽筋嘅，佢入面戚住咗。而你因為時間嘅關係咧，習以為常，習慣咗呢種抽筋。咁所以我哋就要做頭先所講一連串嘅治療，去幫你
放鬆咗有問題嘅地方，先去再訓練翻佢，逐步嚟啦。呢個就係物理治療咧，同其他我哋中醫啊，或者係即係脊醫啊等等各方面最主要唔同嘅分別，我哋好睇重肌肉嘅訓練嘅嚇。好啦，咁點解我今日會講嘅 topic 咧？咁除咗之外，因為我係本身咧係即係受呢個澳洲嘅 ICB 嘅足部矯形鞋墊嘅訓練啦。咁啊，所以對足部嘅結構相對上好少少。咁當然即係最專業嘅梗係即係足病矯形師啦。好老實講嚇，咁但係都有少少認識嚇。咁所以有同埋咧，點解會講腳咧嚇？咁啊，因為咧腳板係一個好神奇嘅地方嚟嘅，即係基本上咧。Thank you， 唔該晒 Michael 嚇。基本上咧，大家除咗瞓覺之外咧，基本上每一刻都用到腳板。我就咁坐喺度用腳板嘅喎，係嘛？掂地噶嘛，你掂地又用到佢噶啦嚇。行路又用腳板啦。基本上咧，除 even 啊，我覺得佢嗰個重要性係比你手仲多嘅喎。你手有陣時坐喺度，你都唔會用到佢啊嘛。但係腳板你一定會用到嘅喎嚇。咁啊，另外咧就係因為我都有呢方面嘅訓練啦、知識啦，所以都同大家分享多少少咁樣嘅。好啦，咁啊，即係參考翻咧一個德國嘅研究啊。呢個德國嘅研究咧就話咧大家有冇聽過足底筋膜炎啊？又有女士有舉手啊，已經嚇係啊，即係以前有冇試過？我都試過下係嘛嚇，個感覺係點樣？介唔介意分享嘅？隻腳後邊痛啊，行路痛啦嚇，朝頭早個感覺係點樣？一瞓醒個感覺係點樣嘅？都冇事啊。係咁啊，好啦，非常好啦，就係真係好翻好耐啊，唔記得就好事嚟㗎，所以係嚇。咁啊，通常咧就筋膜炎好痛㗎，落地嗰下或者夜晚咧有啲好嚴重嗰啲病人咧，直情咧瞓下覺咧會痛醒，唔掂地都痛醒㗎，會嚇好嚴重嘅。咁啊影響你行路啦。咁陣間會再詳細啲再講嚇。咁啊呢個係足病嘅其中一個最常見嘅痛症嚟嘅。咁咧德國咧就呢個研究咧做咗一個3500個病人啊。咁啊發現咧最常見嘅年紀咧就係45至65歲嚇。咁啊呢個幅圖啦整理咗出嚟咁啊40歲開始之後有㗎啦嚇，最多就55至64歲，啊65歲以上咧就少翻啲嚇。咁點解會少翻啲咧？大家覺得？因為喐少咗嘛，即係可能過咗個工作嘅年紀啦，咁啊行動又真係當然上係行動少咗啦，個負重冇咁犀利啦嚇，咁啊所以乎咧就少咗少少，但係而家其實都係有呢個問題產生嘅。我發現喺我嘅即係嗰個工作裏面都唔少嘅，都即係45歲到65歲以上咧都係好常見足底筋膜炎嘅群組嚟嘅。咁足底筋膜炎咧就真係顧名思義就喺腳板底啦。咁唔係成個腳板底都關佢事嘅喎即係咧大家睇翻呢幅研究顯示咧基本上咧52%啊，一半嘅病人咧都喺正嗰個腳踭嘅位置嘅喎即係你叫佢個腳踭筋膜炎都得嘅喎，其實真係一半以上都係嘅喎咁啊，另外咧有10% 啊至5% 嘅病人啊，8% 就喺前面嘅，通常嗰啲係其他病變嚟嘅。即係如果大家即係聽過啊，唔一定自己感受，可能聽過屋企人或者朋友有個親人有個如果足底筋膜炎咧，基本上啊6-7成機會咧都係我經驗嘅，6-7成機會都喺腳踭開始先嘅。如果前面嗰啲反而係其他病變，咁我哋要辨別啦咁啊未必真係用到頭之後我會介紹俾大家嘅運動啊，或者係其他方法，可能再檢查下。但最多就係足底筋膜炎。咁啊最常見咧就係朝頭早起身咧嗰下落地嗰下好痛啦，痛到咧個人醒晒即係幾眼瞓都醒晒同埋咧定晒格嘅，用唔到力嘅。大家知唔知點解？其實好多痛症都係嘅喎撇除頸啊腰椎病喎。如果頸腰椎病你瞓完之後差咗9成係關你嘅床褥事，關你嘅枕頭事嘅喎但係如果其他身體痛症咧，大部分咧朝頭早起身係如果係差啲嘅話，知唔知點解？瞓完應該好啲啊，唔喐佢咪好啲咯，係咪有冇諗法？點解咧？呢個係聰明啦，呢個係其中一個原因，有似嗰個答案啦最大嘅原因係因為咧冇錯關血液循環事啊，因為發緊炎啊嘛，夜晚你嘅身體都會幫佢修補嘅。OK 咁你修補嘅期間咧會有啲發炎物質啊成日，同埋你唔喐嗰個位置啦咁啊，所以咧變咗咧即係血液循環唔好啊。咁佢一落地受力嘅時候咧，佢咪刺激到啲神經線啊，或者刺激到你個傷口啊，咁咪痛咯。OK 咁所以一調翻轉啦，我喐下又鬆翻啲嘅喎我覺得好似喐完之後好似冇咁痛，好翻啲，一個血液循環好咗，同埋咧嗰啲結構咧互相喐動，個黏連少咗，發炎個炎症冇咁犀利就好翻啲。但係去到傍晚咧行得多啲又痛翻坐耐咗，
即係起步嗰下又痛喎，即係同差唔多原因嚟嘅啫，坐耐咗真係唔喐啦。唔喐咪真係都係嗰啲血液循環嘅問題啦嚇。咁啊，另外咧就係行多啲又會痛翻，因為個勞損犀利啊嘛，我有傷口喺度嚇，即係大家可以即係想像一下咧，我哋就好似我哋皮膚有個傷口係嘛，我哋刮損啊，唔小心整親係咪嚇？整親完之後咁啊，你可能唔理佢啦，咁啊，但係一着衫嘅時候刮到佢又痛喎，就係呢個原因嚟嘅啫。OK 嚇，好啊。咁啊，有好多病人咧，hello 你好，咁好多病人咧就會會可能浸下暖水啊，咁啊嗱，西醫嚟講咧冇乜特別説法嘅，有啲病人話即係加薑啊，唔知咩加鹽巴啊咁樣，我哋又冇乜太大研究。最主要咧，西醫嚟講咧熱療咧，但係我哋對個溫度有研究嚇，個溫度大約要幾多咧？大家估下我俾個 range 大家揀啦，嗱35度、40度同45度。50多就係溫泉蛋都浸到啊！真係40至45度啊，差唔多啦。40至45度，醫學上研究咧就係42至44度最好啦。OK， 即係我通常會教個病人咧，就係我哋要浸一個溫泉水嘅溫度大家有冇浸過溫泉？都可能浸過下啦，暖暖地。有啲病人驚熱啲，有啲病人冇咁驚熱，係咪我哋最主要係浸一個溫泉水嘅溫度，比沖涼水嘅溫度暖少少。就足夠啦，沖涼水唔夠嘅，沖涼水大家都話可能38度啊、40度以下，唔會太熱啦。溫泉水溫度就差唔多啦但係又唔可以辣皮嘅喎咁會驚燙傷啊。42、44度到啦，44、43最好啦咁通常我哋浸3個字嘅浸5分鐘冇用嘅喎10分鐘都冇用嘅喎，3至4個字最好浸乜耐又唔係代表有用嘅喎30分鐘之後咧，基本上咧研究顯示個治療效果咧，同你浸3個字一樣嘅啫。所以浸3個字至浸4個字咧係最好嘅效果嚟㗎啦好啦，咁總而言之咧，就足底筋膜炎咧就係產生喺一個足部我哋腳踭嘅位置嘅疼痛。OK 最主要係牽涉咧呢一個腳板啦即係一個北科嘅痛症即係再同大家講咧，會講一講呢個足部嘅基本結構啊，佢嘅成因啦，同埋咧都會教大家做一啲簡單嘅運動去舒緩翻同埋預防呢一個問題嘅。OK， 咁我哋記住咧，即係西醫好睇重咧，就係嗰個結構我哋一定要明白咧嗰個結構，我哋先至可以即係作出相對嘅判斷嘅。咁其實咧每個人咧都有嘅噃，每個人嘅腳踭呢個喺內側望埋去嘅喎，唔係外側即係大家嘅腳板咧我哋喺近膝頭哥內側呢個位置咁樣咧望入去咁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個咧就叫做內足弓內足弓咁咧呢個係我哋嘅腳趾啦，呢個係我哋腳踭呢個係我哋足胯嘅位置。咁你見佢咧原本係應該咧有個弧度喺度嘅，好似個拱橋咁樣嘅。OK， 個結構好似個拱橋咁樣嘅，呢個係一個生理要有嘅弧度嚟嘅。咁咧其實我好中意咧中文嘅翻譯，佢叫足弓。OK 佢真係好似白弓咁喎。大家幻想下喎，頭先嗰幅圖咧。OK 呢個骨嚟㗎嘛，頭先足底筋膜就一塊嘅組織連住嗰個腳踭同埋成個腳底啦咁就好似個條弓咁樣嘅。OK 咁大家幻想下喎你把弓係嘛，你壓佢會點樣㗎？如果把弓喺地下度大家撳下佢會感覺點樣？彈下咁樣㗎嘛，係咪？咁條弓弦會點樣㗎？你壓佢嘅時候，條弓弦咪會拉長咯，係嘛？咁壓得多會點啊？想像下，可能壓得好多，哇！真係〜5年都算啦，係嘛？咁10年都算啦，係鬆啦，會點樣啊？啲弦會點樣㗎？啲弦以前又係啲馬毛嚟嘅啫，毛嚟嘅啫。OK 咁後尾積埋一齊咁啊，或者係攞啲即係植物組織啦，人嘅組織都係咁一樣，都係蛋白質嚟嘅啫嘛，咪會披口咯，係嘛？佢披口會破損，係嘛？會發炎啊，咁足底筋膜就係咁樣嚟嘅咯，足底筋膜咧就有呢個支撐足弓啦、吸收震盪嘅功用啦，我哋對翻呢幅圖咧，其實就係呢個位置。OK， 我哋咧深入去了解到咧，就係我哋足底筋膜其實咧就係腳踭呢個位見到52%、42%，最多人係腳踭有問題，係呢個位置聯繫到其他唔同嘅肌肉啊、筋膜呢個位置近骨嘅地方有問題通常咧我哋骨科痛症咧，即係除非意外嘅啫，一般嚟講勞損咧都係喺呢一啲近骨嘅地方，或者係肌肉同筋連接嘅地方或者係筋同埋骨連接嘅地方有問題嘅喎個原因喺邊度啊？第一個結構唔同咗啦
第二就係頭先所講話嚟去到個血液循環嘅問題，嗰啲地方血液循環特別差嘅嚇，個康復特別慢嚇，久而久咧嚇，佢又做咗個慢性嘅發炎咧，佢就會產生咗個慢性嘅痛症啦嚇。喂，跨住呢個位啦嚇，咁啊呢個側邊望埋去啦嚇，側邊望埋去啊，係一個腳板成個人支撐掂住地下嗰個位摩擦受力導致受傷啦。咁啊呢啲 model 嚟，即係大家可能會問，喂係咪即係實際上係真係咁嘅情況嘅咧？即係你估嘅啫喎，係嘛？你又冇透視眼咁樣嚇。好啦，跟住我俾大家睇啦嚇，呢個咧係我同病人做嘅超聲波影像嘅解構 ，OK 嚇。咁啊，即係當然啦，大家就第一次見啲圖片啦，會慢慢同大家講嘅嚇。咁大家了解到咧，即係真係足底筋膜發生咗個問題。呢個係個正常結構，呢個我隻腳嚟嘅 ，OK， 呢個我隻腳嚟嘅 ，OK 嚇。咁啊，大家可以見到咧就我平時幫病人咧做呢個超聲波嘅影像咧，就係有個探頭啦，咁啊掂住隻腳就射啲超聲波出嚟喎嚇。咁大家下面唔使理嘅，因為下面骨嚟嘅，啲超聲波去唔到咁深嘅地方嚇。呢啲皮嚟嘅，唔需要理嚇。咁大家淨係認住個結構得㗎啦。你見唔見到咧？呢度好似白白地啊，白白地咁樣嚇。OK， 上面咧有個好細嘅組織，好似個三角形咁樣咧。OK 嚇。咁呢個咧其實咧就係骨嚟㗎啦。呢個係我哋足跟個骨嚟嘅喎。咁呢個咧其實就係個足底筋膜啊，就係個足底筋膜嚟㗎啦嚇，而其他地方咧就係一啲肌肉啊結構，唔使理嘅，你淨係認住嗰位得㗎啦。呢個係我病人，呢個咧係一個10歲、11歲嘅小朋友啊，踢波嘅 ，OK 嚇。咁你見到呢兩個結構有啲咩唔同啊？有啲咩嗱呢個啦嚇，嗱呢個冇咁靚啦係嘛？呢個白色嘅地方咧好平滑喎，好靚喎嚇。另外咧就係你見到呢度黑咗一笪啊，黑咗一笪喂冇事喎，我結構冇嘢喎，灰灰地喎。嗱灰灰地係正常蛋白質，你會見到咧係喺超聲波顯示之下咧就會灰灰地嘅結構嚇。佢黑咗一撇咧就入面發炎啊、充血啊。有水嘅地方咧超聲波就會見到黑色嘅喎。咁你見到個組織無端入面有水咧，通常我哋就會做呢個超聲波嘅影像掃描，就知道呢個病嗰個位置可能會發炎啦嚇，入面充咗血啊嚇，咁啊發炎充血嚇，然之後咧嗱呢個咧就係呢個病人咧大約做咗治療4個星期之後啦嚇，咁啊同佢有少少差別，你見佢都係有充血嘅，但係咧佢咧呢啲位置咧開始咧出翻啲正常嘅影像，唔係黑色一撇啊，黑色一撇開始出翻啲正常嘅影像啦 ，OK， 即係少少灰灰地啊，啲結構開始咧收水啊。冇咁厲害啊！啱開頭呢個病人見我嘅時候，喂咁樣行路嘅咋，即係咁行路嘅咋，係典型足底筋膜炎嗰隻踢波踢到咁樣嘅。後尾佢基本上可以自己行到啊，踢波爭少少啦。OK 嚇，咁但都未好翻晒，我見佢都小心啲嚇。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有陣時一做即係西醫影像咧，可以見到嗰個位置清晰有脈絡係有問題嘅嚇。咁另外咧就係咧有個筋腱喎，咁大家記一記個名得㗎啦嚇。咁啊呢個叫足拇長屈肌 OK 嚇。咁啊呢一條結呢個筋腱咧，如果大家將佢腳板腳仔咧有陣時咧，翻屋企去試下嘅，咁啊翹起個腳仔，然之後咧屈起個腳趾咧，你會零舍得一條筋係會顯現到出嚟嘅，好明顯嘅突出嚟嘅，就係呢個足拇長屈肌啦，就得呢條筋腱嘅啫。咁咧佢係負責去承托嗰個足弓嘅嚇。咁啊佢咧由大家內側位置一路咧穿過咧呢紮骨頭啦嚇，喺內側位置一路咧就會去到去腳趾公嘅位置嚇，去幫你嗰個拇指推進同抓地嘅嚇。咁如果大家咧平時發現行路嘅時候咧，我哋行下企下咧，你覺得你個腳趾公個波骨掂地個位痛咧，咁啊8-9成啊都係呢個筋腱有問題嘅喎嚇。咁啊可能要有啲即係逐步有啲跟進同治療嚇。咁啊如果唔係咧，佢長久咧佢又會發炎啊，會疼痛啊咁樣嘅。好啦，咁另外啦就係咧就除咗頭先所講嘅肌肉之外啦嚇，咁啊亦都有一個小腿嘅筋腱嘅。咁呢個咧後面望埋去啦嚇，大家有冇聽過阿基里事件啊？呢個名咧就大家可能生保啲唔緊要嘅，大家識唔識劉翔？好耐咯喎。點解20年前有個跨欄選手啊嘛，國內奧運金牌得主叫劉翔，有冇印象？劉翔識啊啩？劉翔應該聽過啦啩？係嘛？劉翔劉翔佢就呢個即係運動員就係整親呢個筋腱咯嚇，就係阿基里事件，就係咧大家如果即係企喺度嘅時候咧，你見到佢腳踭咧嚇係得一條好粗嘅筋腱，手指尾咁粗喎嚇，一路咧由個腳踭咧去到佢個小腿嘅嚇，咁啊就係嗰個阿基里事件。咁啊，呢個筋腱又
同呢個足底筋膜炎咧研究都話有好大嘅影響嘅。咁所以如果你想醫好足底筋膜炎咧，或者係避免有呢個問題痛症發生咧，你一定要呢個小腿筋腱做得好嚇，咁就可以減輕咗嗰個足底筋膜嘅結構，同埋令你冇咁容易會受傷啦。咁啊，大家可以好簡單做個測試啊，翻到去屋企都可以嘅喎嚇。你試下瞓喺度 ，OK。咁然之後咧，嗱你正常咧。你隻腳咧，如果你用力踢高隻腳，我指令就係將你嗰個腳趾咧指向自己 ，OK？你應該係可以做到咧大約20度至30度嘅角度㗎。啊，呢個瞓喺度做準啲 ，OK？坐喺度就難定量啲嘅嚇。瞓喺度自己試下嚇。咁如果你見到好似圖中咧咁緊啊，即係基本上咧佢向上踢高唔到咧，甚至乎啲病人一做抽筋嘅喎，好厲害嘅喎。咁呢個情況咧，我哋要小心啊嚇。有機會咧就真係你嗰個結構啊，你嘅身體咧嗰個小腿咧係有呢個潛在嘅毛病，佢未發出嚟嘅啫喎嚇。好多時咧，即係點解病人話應該瞓下，喂第二朝起身呢度痛嗰個痛整親，哇喐唔到喎。其實好多時咧就係佢潛藏咗，我哋未發現到嚇。咁啊，即係當有個 trigger 啦，我哋話有個點火線啦 ，OK 嚇。一撻着佢就爆㗎啦嚇，咁我哋最主要係防範於未然咯嚇，咁大家可以翻去試下做下呢個測試嚇，咁當然咧我都會教大家去做啲簡單嘅運動。咁其實足底筋膜好重要嘅，咁佢除咗喺個腳板底之外啦，佢咧其實咧呢一個咧嗱呢個好得意喎，大家睇咧哇呢個似唔似我哋啲西醫經絡啊，中醫經絡啊，即係有啲哇有啲似膀胱經喎咁樣嚇，咁即係可能識少中醫人明我講乜嘢嚇。不過其實西醫都有呢個睇法嘅喎嚇，西醫咧真係近啲其實都十零年啦已經嚇，廿年啦呢個睇法嚇。咁佢睇法咧都係咧同我哋咧身體好多結構係相連嘅。咁例如腳板底啦，我哋其實係連住呢個小腿啦，連住呢個膕繩肌啦嚇，連住膕繩肌嚇，咁然之後去到腰啊，去到條頸嘅喎嚇，咁佢覺得呢啲結構其實全部都相連嘅喎，咁所以其實你只要即係醫治好你嗰個腳板底啊、小腿嘅問題咧，其實你好多時我嘅經驗裏面咧，病人嘅腰痛啊、pat 痛啊，好多時都可以改善喎，所以好重要㗎。因為咧，正如我開頭同大家介紹話齋咧，係嗰邊可能係。其實腳板底係除咗瞓覺之外，每時每刻都會用到嘅地方嚟，咁所以大家要注意啦嚇。咁五大因素嚇，即係當然係即係其實我想講重量嘅，OK。咁可能啲人生完 BB 啦，咁樣可能哇孭住個 B 喎，咁咪重咗喎。你原本平時嘅負擔超出你嘅負荷喎，咁就會受傷啦嚇。咁當然即係同大家體重管理好有關係啦，OK 嚇。咁啊運動啦嚇，即係勞損啦嚇、受壓啦嚇，咁啊呢個容易去理解啦。好啦，咁啊呢個就係想同大家講個扁平足嘅概念喎。有冇人聽過叫扁平足？嗱，顧名思義，英文叫 flat feet 啊，中文叫扁平足。顧名思義就扁踢踢喎嚇。咁啊，好啊，大家睇唔見到呢個有咩分別啊？嗱，呢個係健康嘅腳嚇，呢個係扁平足。生你嘅朋友，嗰個紅色領巾嗰個女士啱啱托完眼鏡嗰個嚇，知唔知？有咩分別啊兩個？你覺得咧？哇！呢個好明顯喎，係嘛？係一個弧度咯，係啦。佢不過我衰嘅，即係我盡量揾㗎啦，但係我揾唔到幅圖咧係顯著啲嘅。OK 嚇，咁啊，其實你見到個弧度喺度嗱，正常大家又係喎。如果我哋要翻屋企咧，你企喺度，要企先準嘅嚇。咁你叫屋企人咧就放隻食指入去嚇。咁正常咧就應該係會掂到你入面嘅條筋嘅。如果佢掂到條筋，好似嗰條筋啊喺度，真係彈彈下咁樣，係掂到咧，佢就基本上就好好噶啦。如果係西醫嘅角度咧，相對上客觀啲咧，就係你嗰個足弓最高點咧應該離地1 cm 嘅。OK， 但係呢個就見仁見智啦，好老實講嚇。但係最好係掂到條筋咯嚇。如果你完全攝唔到入去咧，你都好大機會係有呢個扁平足嘅問題嘅。攝手指係啊，叫屋企人啊，例如企喺度，攝隻手指入去地下，攝隻手指入去。要攝到嘅嚇，你掂到條筋就最好嚇，掂唔到咧都要起碼攝到少少。如果扁踢踢直情攝都攝唔到喎嚇，咁佢就好大機會有扁平足啦嚇。咁我係嗱呢個女士有慧根啦，非常好，問得非常好。
嗱就係之後我會所講啦。OK，咁除咗呢樣嘢之外咧，嗱我最近喺洋人診所都做一段時間咧，我睇法咧就真係亞洲人多好多嘅嚇。白人咧又少啲嘅嚇，佢哋高足弓問題多啲，佢調翻轉佢足弓太高嚇，咁啊變咗唔吸震啊，就變咗呢度痛嗰度痛，即係其他問題。但係華人嚟講咧，我哋嗰個種族咧就真係又好容易有扁平足嘅問題嘅嚇，咁但係都當然咧係有其他嘅原因啦嚇。咁啊，你見佢塌晒嘅，當你踩個腳板度做個腳印嘅時候，嗱，例如如果大家沖完涼，你見到係有地磚嘅話咧，你踩落去嗰下都見到嘅，你見到個水漬噶嘛。如果你見到呢一個咧，中間 lift 咗佢少少咧，都好喎嚇，起碼你都即係見到自己係有個足弓喺度，因為佢掂唔到地方嘅。sorry， 我講得唔好，有個足弓應該掂唔到地下嘅嚇，掂唔到地下就為之啱啦嚇。如果你扁踢跌晒落去咧，就係一個扁平足。扁平足同呢個足底筋膜炎同埋你腰痛、膝頭哥痛嘅係有極度大嘅相關、極大影響嘅。OK， 所以好多病人嚟咧，其實醫好隻腳、醫好個腳板，佢基本上膝痛都會冇晒㗎啦。咁啊，回應翻頭先個問題先嚇。咁點解會扁平足咧？即係除咗話話係因為我哋即係可能我觀察啦嚇，即係可能同即係個種族啊、人種啊有關係之外啦嚇。咁啊，另外咧，其實最主要咧，點解現代會有扁平足咧？就係因為喺我哋以前嘅祖先嘅年代咧，即係大家知可能真係冇呢咁嘅石屎地啊嘛，冇啲平整地啊嘛。咁以前我哋設計出嚟係攞嚟行啲草地啊，或者係行啲沙地啊、黏土啊咁樣噶嘛。咁你行啲地方佢會點樣㗎？同呢啲地方地板有咩分別㗎？即係如果大家喺草地行，你會覺得咩分別啊？你咪覺得喂，好似係頂住你隻腳咁樣咯，係嘛？同埋踩落去有腳印噶嘛？咁點解會有腳印咧？就係因為佢啲泥土啊，你踩落去嘅時候承托到個足弓咯，係嘛？佢承托到，咁久而久之佢咪有個承托，就冇咁容易有扁平足嘅問題咯。點解頭先開頭同大家講啊嘛？有個比喻就係我足弓就好似把弓咁樣，係嘛？你壓得多啊，咁個弓弦都會爛啊，會破損啊，個弓柄都爛啊，係咪嚇？咁所以咧就係因為個地下有承托。OK， 咁所以咪冇咁容易有扁平足嚇，呢個係後天嘅因素。OK， 咁當然先天因素就真係個唔同啦嚇，後天因素就最主要喺呢度咯嚇。好啦，咁啊，如果係後面望去咧，可以揾屋企人望下喎。因為後面望去咧，嗱正常嘅腳係咁樣嘅喎。嗱，呢個就係我頭先所講阿基里事件啦嚇。咁啊，即係劉翔整親嗰個位置啦嚇。咁啊，呢一度咧係小腿，呢個係足跟，你見佢係成一個直線嘅。OK， 之後會有啲圖片俾大家睇得更加清楚，唔緊要嚇。呢幅圖我知明白細少少嚇。好嗱，咁啊如果你見到咧，你隻腳向內啊，向內嘅地方成一個夾角嘅話咧，就都好大機會係有扁平足嘅問題㗎啦嚇。或者大家如果咧見到咧自己隻腳趾公咧，呢個叫拇指外翻 ，OK 嚇，佢向外咧傾斜咗一個角度咧，喂，呢個突咗出嚟喎，呢個唔係痛風喎，好多人好痛喎，可能行路會痛喎。你都好大機會嗰隻腳係有扁平足㗎啦，因為你只有扁平足嗰個原理，你踩咗落去之後咧個力將你個拇指向外壓，長期向外壓先會壓到咁嘅樣嘅啫。咁當然嗱，我話聽呢個問題同家族遺傳史係好大嘅影響嘅。OK 嚇，即係我觀察裏面一遺傳就成家都有㗎啦。OK 嚇，咁啊但係咧，如果有呢個問題咧，都好大機會有扁平足嘅。OK 嚇，咁啊呢啲咧就係骨科問題，就唔係痛風問題啦。OK 嗱。咁啊，呢個 X 光片，咁大家見唔見到呢個有咩特別嘅地方？哎呀，冇錯啦！啊，呢個時候非常之有慧根啦。OK 嚇，骨刺 OK， 或者真係見佢成條刺咁樣趌咗出嚟嘅喎，係嘛？好啦，好啦，咁啊，同即係大家就問大家一個問題啊嚇，大家覺得骨刺啊嚇，如果有假設你可能有個朋友有腳踭痛啊，呢真係照出嚟骨刺喎！大家覺得呢個係果定係因？係因為佢有骨刺痛，有骨刺啊！哇，撩下咁樣，你先會即係痛啦，揞住你咪痛咯，係嘛？好似踩粒波子都痛㗎啊！你覺得呢個係個因啦，定係喂唔係喎？因為係佢有呢個咩頭先嗰紮咁嘅問題，而導致到佢有產生骨刺。B C 大家諗下先。係啦，咁大家覺得咧？覺得係因嘅原因嘅舉手，覺得係有結果嘅舉手。啊，其他就覺得可能有因又有果啦，係嘛？未諗好，係啊。咁其實咧係果嘅原因多啲嘅。其實骨刺咧
只不過係問題嘅呈現嚟嘅啫。OK， 就唔係話因為有骨刺揞到你，哇，所以咪痛啊唔舒服啊，未必係嗰個方向嚟嘅。嗱，其實點解會形成骨刺咧？咁骨刺最主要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我哋身體咧，其實咧有好多軟組織嘅，即係例如無論係頭先嗰個超聲波又好 X 光都好，有好多軟組織啊。總之係唔係骨就係肉啦。OK， 咁軟組織，當啲軟組織經過好多壓力啊、受傷啊、勞損啊、時間啊嘅積聚咧，重複發炎咧，佢就會鈣化咗。OK， 佢望落去就好似變成你骨頭一部分咁樣，其實係啲軟組織鈣化咗。OK， 所以骨刺其實係果嚟嘅。OK， 係果嚟嘅嚇。咁好多人話：唔係喎，骨刺好驚喎，咁點算啊？係咪要做手術磨走佢啊？咁樣咁其實就喺而家醫學裏面咧，其實係冇一個好完美嘅解決方法嘅。咁但係咧好多治療都話，例如我哋鼓勵病人可能做多啲醫學嘅運動啊，或者係 even 係可能游水啊，或者係做有定期嘅運動習慣啊，發現啲病人咧係可以咧 overcome 到個問題喎，即係可能可以靠呢啲運動咧係將個問題咧去應付到，或者係叫管理到，佢唔會完全唔痛。但係起碼唔會令你咁辛苦，同埋管理到。當你痛嘅時候，你做翻啲舒緩下，過咗個辛苦嘅期間咧，你就 O K 㗎啦嚇。所以要係個果嚟嘅嚇。咁同埋有好多研究顯示咧，就算係有一啲例如有個即係有個美國嘅研究顯示咧，佢即係有大約500個病人啦，佢係有腳痛嘅問題、足底筋膜炎嘅問題，有30%咧係就算佢有骨刺都好啦，呢紮全部都骨刺係揾咗出嚟。骨刺都好啦，佢都可以完全係完全係冇痛嘅，所以有骨刺唔代表你會痛喎。冇骨刺，有啲病人發現佢冇骨刺，可能佢都好痛嘅喎，所以佢未必同你一個好大嘅正相關係嘅嚇。咁當然啦，就係最後就係講個足部嘅鞋理啦嚇。如果係着高踭鞋嘅唔吸震，同埋改變咗個足部力學嘅話咧，亦都係會令到你腳踭啊、小腿啊受力得好厲害咯。係啦，咁重點啦 ，OK 嚇，咁我咧就係會教大家咧就即係做一個簡單嘅拉筋嘅，咁咧容許我咧喺度咧即係同大家簡單示範下，大家又可以陣間咧就筆嘅時候又可以一齊試下，咁唔識咧可以即係大家互相即係學習下 ，OK 嚇，好簡單嘅啫，你要攞張矮凳又得，最好有扶住埲牆 ，OK 嚇。咁嗱，將你要拉嗰隻腳，或者你覺得緊嗰隻腳，或者有問題嘅腳啦，擺喺後面，口訣係一腳踏後，冇事，一腳踏後，一腳踏前 ，OK 嚇，記住喎，要拉嗰隻腳咧，腳踭掂地，膝頭哥伸直，另外一隻腳屈曲得㗎啦。然之後咧，我哋咧扶住張凳。眼望前方嗱，好多病人咧會做得不足嘅地方咧，就係一做嘅時候咧，佢成個望咗佢下面，咁唔得嘅嚇。總之我個腰要挺直，眼望前方，然之後咧將個身慢慢向前傾，咁你會感覺到咧小腿咧一個肥腸肌到足筋咧會有伸展嘅感覺嚇。咁拉筋通常做幾耐咧嚇？通常一般嚟講，如果啱啱先開始起咧，我會建議個病人咧做10秒鐘。因為突然之間做得太長嘅話咧，有啲病人會唔適應嘅。咁當然視乎嗰個年紀啊，同埋佢嘅運動習慣啦嚇。可能做10秒鐘，定住10秒咁1、2、3、4、5、6，咁完全係推數10秒啦。OK， 然之後慢慢放鬆。我嘅做法，我通常見病人咧繼續做埋先嘅，唔好做第二隻腳。有時間嘅咁啊，先做埋第二隻腳；冇時間就做咗你受傷隻腳先嚇。咁然之後再重複嚇1、2、3，咁我數到10啦，又再大約唞可能10秒至15秒都再做咯嚇。咁一日做3次，每次做3下，一下10秒鐘嚇嘅時間。咁呢個運動咧係幫你個小腿舒緩得好好嘅，對頭先所講嘅即係足底嘅筋腱炎啦嚇，足底筋膜炎咧都好幫助嘅呢個運動嚟嘅。咁另外啦，呢個運動咧就係大家嚟坐屋企嘅時候咧，可以咧拎起隻腳仔嚇，咁攞另外嗱，如果係想拉左腳嘅話咧，就將隻左腳咧就動喺右腳嘅膝頭哥上面啦，然之後用翻拉嗰隻腳嘅手嚇，將我哋嘅拇指咧將我哋嘅腳趾公咧就屈曲，然之後咧大家會見到咧有紮筋突咗出嚟㗎，你越緊就越明顯啦 ，OK 嚇，咁然之後咧
要加埋咧攞隻手仔咧喺啲筋腱啊或者患處嗰度做按摩嘅。嗱，咁病人咧常見嘅做嘅錯誤示範咧就係例如可能假設呢條攞個鞋墊先嚇。咁呢個可能假設呢隻腳啦 ，OK， 呢個腳板底啦 ，OK 咁拉完嘅時候，喂佢咁樣係咁捽佢喎，冇用嘅喎咁我哋咧要講咧係一個控制同埋有效嘅即係按摩咁例如拉到呢個痛點，揾到個痛點喎，可能係近呢個位喎你攞隻手撳住呢個位，大約3至4分痛得啦，唔使好痛嘅喎然之後撳住佢，輕輕咧1秒一個圈做個按摩得㗎啦。咁順時針10下，逆時針又10下。一般嚟講，我會建議咧，大概每個痛點做1至2分鐘，然之後再 switch 去，即係再轉去第二個痛點嗰度咯咁咧除咗話拉筋之外咧，其實咧我哋開頭所講啦即係醫學運動都好重要嘅，即係醫學運動就唔係踢波、游水、踩單車嗰啲我哋針對性嘅運動。咁咧呢個係一個理工大學最近咧做嘅研究嚟嘅，佢發現咧喺足底筋膜炎嘅病人裏面咧，佢發現咧假設呢一堆人咧嘅力度係100，佢發現咧佢哋咧腳板或者係foot 入面嗰個肌肉量咧，只係得正常嘅70幾%嘅啫佢少好多肌肉㗎，即係肌肉弱啊！你唔夠弱去支撐你身體呢個係一個惡性循環嚟喎，大家記住係如果當你受傷你驚痛，你又唔踩佢你用得少咗，個肌肉又弱咗，肌肉弱咗咧，佢又支撐唔到你身體喎，咁佢容易受傷喎，又再容易受傷，又不停你又重複呢個循環，只會越嚟越差。所以我要打破呢個循環咧 ，first line 通常我嘅做法咧就係會向呢一個軟組織埋手 ，OK， 我哋放鬆咗軟組織，減咗痛啦，增加咗血液循環啦，然之後再慢慢增加翻嗰個肌肉嘅訓練。咁就可以打破到呢個咁嘅循環啦 ，OK 咁所以咧呢個運動咧就我明白你有少少難掌握嘅 ，OK， 不過都同大家去講一講先因為咧呢個我有陣時都會同個病人咧試幾次先㗎要咁例如大家咧將腳板坐喺度做㗎，坐喺度做嘅咁呢個位置咧要做嘅時候咧好似想谷起個足弓咁樣，谷起個足弓咁但係咧記住做嘅時候咧。你見到咧，呢個腳趾公咧，呢個位係掂住地下嘅，係掂住地下嘅。但係咧，你唔係抓實佢喎，即係唔係咧話咧攞個腳趾去抓實個地下咁樣嘅喎，係 keep 住呢一個腳趾同埋咧呢個波骨位置一掂地下，但好似想谷起個足弓咁樣，會谷起足弓，即係好似隻手咧咁樣谷起佢咁樣呢個咧係一個對足部咧好好嘅運動嚟嘅，去訓練翻個肌肉量。去訓練翻個肌肉量做嘅時候記住腳趾同埋咧呢個波骨位置咧係掂住地下，然之後好似想谷起足弓咁樣，微微谷起得㗎啦 ，OK 但係又唔係抓毛巾喎，抓毛巾其實咧即係好多研究後尾我哋都發現未必太過有幫助啊，對於呢個足部痛症唔係咁樣抓嘢咁抓佢喎，係谷起隻腳得㗎啦咁又或者有陣時我會教啲病人咧做啲平衡板。OK， 咁呢個普通 Amazon 買要7磅幾6磅幾嘅，呢個唔好貴嘅。做個平衡板踩喺平衡板上面咧，其實會易啲嘅，因為就咁講咧，你好難明白嘅。你踩喺平衡板上面咧，練翻個足部肌肉力量咧，都可以承托到你嘅身體咁樣嘅。咁或者最簡單咁頭先我話，喂，你頭先嘅運動好複雜喎，我都唔好明喎。咁唔緊要嘅咁例如咧有啲簡單啲嘅運動都係咧好幫到咧，研究話係好幫到咧你嗰個足部嘅健康嘅。咁例如扶住啲台啊、矮凳啦咁然之後咧就記住兩腳平膊頭闊隻腳咧唔好向外指，唔好向內西喎向兩腳平膊頭闊向前得㗎啦。咁扶住，然之後咧就第一隻腳定住1、2、3，重點嚟啦，重點慢慢落翻嚟，呢下最重要。呢下最重要 ，OK 重點係慢慢落翻嚟嗰下。好，第一腳1、2、3，慢慢落翻嚟。咁如果即係閣下咧有呢個問題，例如係即係上山特別係落斜，你隻小腿同埋嗰個足部咧係疼痛嘅話咧，做呢個運動係特別有幫助嘅。非急性期。啱整親唔好做 ，OK， 非急性期或者你可以平時都可以做下啲運動保健嘅喎。你練強啲個小腿肌肉咧，係對你嗰個對你嗰個健康有莫大嘅幫助嘅。咁呢啲運動做幾多下咧？我建議大家做10下先啦咁大家做10下先如果都OK 喎第2日冇酸痛多咗喎，咁可以慢慢加上去2至3 set，每 set 10下咁樣咯咁呢個運動咁
做10下，然之後早晚各一次嚇。叻嘅話咧就可以早午晚同埋做3 set，每 set 10下咁樣咯嚇。咁啊嗱，另外啦，好嗱，我哋有少少時間嚇，咁我哋咧就講埋咧就係頭先所講啦，最後嗰個sorry 唔講。另外一個方法咧，除咗做運動之外咧咁啊第5個元素咧就係可以就揀個鞋墊嗰個揀起啦，揀個適合承托到大家嘅鞋墊咧係非常之咁重要嘅。大家可以見到咧呢個 PowerPoint 入面咧呢個人咧就係佢都係嚴重扁平足㗎即係我隻手指都攝唔到入去佢嗰個足弓嘅。但係咧佢揀對啱嘅矯形鞋墊咧，你見到佢咧係可以咧嗱同一個人啊，我冇真係冇改過啲線㗎都係呢啲線嚟嘅啫。佢即刻咧托翻起成個嘅後跟成個足弓唔同咗㗎呢個係非常重要嘅嗱。但係好似大家咁樣在場我睇啦，都起碼一半人戴眼鏡啦，係咪先？你隻腳就好似眼一樣，個度數唔啱。如果你隻腳咧overpronate咗，即係過度內翻咗咧，個度數唔啱咧，你需要配翻副啱嘅眼鏡，將佢托翻起咁咧你就唔可以解決到你大部分足患嘅問題㗎啦。OK 咁呢個第2個病人啦佢又係扁咗入去嘅。咁你着完之後咧，已經即刻爭好遠㗎啦咁啊咁啊呢度啲呢個新開嘅人放心，乾淨嘅咁啊嗱，大家可以睇下咧咁呢啲鞋墊咧就係我有陣時會幫病人訂做嘅。咁正如我唔緊要我真係因為我係即係澳洲 ICB 嘅即係足部矯形嘅專業資格啦。咁我有時都會幫病人即係如果發現佢有扁平足嘅問題或者係足痛嘅問題，咁我都會幫佢即係度身訂做一對啱佢嘅鞋墊去改善佢足部力學嘅問題咯好重要啊！力從地起，如果你每一步都唔啱嘅話咧，你其實咧對於你個膝頭哥或者對你啲腰部咧，每一下咧就係做一個傷害咁所以我哋就要用一個啱嘅度數嘅眼鏡去改正翻你嗰個足部嘅問題啦咁除呢樣嘢之外咧，都有少少分享嘅。好多病人問我點樣揀對啱嘅鞋喎？可能好多人都唔知喎。哇！呢個 sales 就話呢排又傾又咩尺，即係又興啲鞋又唔知點樣個底薄啲啊成啊，咁我哋可以訓練下肌肉啊。有啲就話佢隻腳咧就要著啲好彈弓嘅鞋啊好啲咁。個個有個嘅説法啦咁嗱，我先俾翻個 credit 先啦咁呢個 page 我成日睇嘅。咁我都覺得佢即係佢寫嘅嘢關於，因為佢係一個足病矯形師啦，佢寫嘅嘢關於鞋咧係好鞋或者係鞋墊咧係好到位嘅。咁啊佢個 credit 咧俾呢個叫 Sports Alignment Biomechanics Insole Centre 咁啊呢啲圖片咧我全部都喺佢嗰個 page 做拎出嚟同大家做個分享，因為我覺得佢真係寫得太好啦，我寫得唔會好過佢咁所以同大家做個分享 OK 咁咧首先咧佢就話咧如果有退化性 O 型腳即係例如你企喺度望住塊鏡，哇！你見到自己個膝頭哥 O 住咁樣嘅喎，O 住咁樣嘅咁嗰啲人好容易膝關節退化嘅喎，要小心喎咁你揀啲鞋嘅時候咧，要揀咧內外都要咁硬淨喎例如係拎對鞋，如果係揀對鞋拎對鞋上手OK 你發現咧佢入面硬外面軟咧就唔好揀啦。因為咧，你着得耐咧，對鞋會咁樣篩咗出去嘅，佢會加劇咗你膝頭哥變形。呢變形一做咗咧，特別你年紀大咗咧，一變形咧就翻唔到轉頭噶啦。所以盡量避免出面軟同入面硬嘅款喎呢個緊要喎，撳一撳個底喎咁啊，另外啦，鞋嘅底咧應該咧係比個鞋身闊嘅。即係你見佢一個好似一個金字塔結構，上面就窄，下面又闊，咁你嗰個隻腳就會穩啦。如果好似佢揀呢對鞋咁樣咧，你見佢咧為鞋上面闊，下面窄嘅，你會喐㗎。你行嘅時候咧，你會喐㗎，咁會令到咧你原本咧嗰啲過分勞損咗嘅跟腱會更加大力去找地，嗰啲又好痛㗎，行耐咗就會痛啦後跟杯要加硬，即係啲太腍嘅又係承托唔到我哋嗰個足部咯我哋嘅足部咧，我哋有後中前啦如果係下面太腍咧佢容易扭動唔穩定咧，又係你會令到啲結構咧會用多咗好多力，容易受傷受損嗱呢個鞋咧，最近好多病人建議戴過我嘅牌子我唔講啦即係佢個結構咧就係好似彈弓咁樣嘅，中間有窿窿咁樣嘅咁咧真係有個病人着呢對鞋有腳痛，即係腳痛再加埋咧嗰個梨狀肌症候群腳臂行唔到咁我同佢講話呢對鞋唔啱你喎，咁即係換咗對鞋啦，即係加翻個墊咧已經爭好遠㗎啦已經
咁啊呢啲咧，因為佢係會令隻腳唔穩陣啊。你一唔穩陣咧，你就會用好多力去找地嚇，即係等於你本身已經負擔唔到呢個重量嘅百上加斤咁樣咯嚇。你隻腳就會同你投訴啦，就叫你唔好再咁做啦嚇。咁啊呢啲鞋又唔係太好咯嚇，太腍嘅設計係唔啱嘅。你嗰下咧着落去會好舒服嘅，我個人嘅感覺就覺得好似一個童衣毒藥咁樣嚇。你哇笑下好正喎，好鬆軟好舒服，好似踩咗去嗰啲彈床咁樣喎。但係咧其實咧佢會不自不覺就會令你之後咧增加咗好多足部嘅負擔嚇，咁啊會受傷發炎啊跟腱嚇。咁啊手指用力壓鞋帶鞋膠咧就唔應該有明顯嘅壓縮嚇。呢個重要啦，我發現好多病人都有呢個問題嘅就係如果佢對鞋咧，正常咧，你將佢屈落地下 ，OK 嚇，應該係前面2至3段咧呢個位置壓縮嘅啫 ，OK 嚇。如果佢喺後面都壓埋嘅話咧，即係話咧佢咧承托唔到你足弓嘅位置啊嚇。呢個大家翻去睇多啲喎，好多人都有嘅喎嚇。咁啊呢啲要換嘅喎。如果你有足痛問題或者膝頭哥問題咧，更加要換啦嚇。一屈落去地下。你只可以前面嗱，就算呢份呢個鞋墊都係嘅，一屈落去，你唔會叫佢中間咁樣屈落去噶嘛，一屈落去前面嚇2/3嘅位置屈到，後面係應該屈唔到噶，先承托到你個足弓嘅嚇。咁啊總結嚇，咁啊就係咧就係頭先都教大家啦，要拉筋啦嚇，即係改變咗嗰個肌肉結構先嚇。咁啊另外咧就係要強化嚇，有個強啲嘅結構，即係研究都顯示啦，你有痛症問題，你肌肉係弱啲噶嘛嚇，可以係嗰都可以係因啦嚇。咁啊你要強化翻個結構咧，先至係可以即係令佢踢走個痛症嘅。咁啊最後咧就係有需要嘅就去矯形嚇，或者可能問我攞啲即係鞋墊嘅意見，我都可以即係方便同大家去分享嘅嚇。咁啊呢個係我嘅聯絡方法啦嚇。咁如果 QR code 嚇，咁大家可以咧就攞手機影低個 QR code。咁你咧一掃個 QR code，你就會揾到我噶啦，以後嚇。咁同埋咧我而家都做緊一個活動嚇。咁我咧就每個11月、12月啦，每個星期六下晝3點至4點啦嚇。咁我例如喺我屋企咧，會幫病人做一個1對1嘅脊椎同埋腳板底嘅諮詢嚇，咁我同佢做一個身體檢查，咁啊費用全免嘅，每個病人大約20分鐘至30分鐘咁樣啦嚇，咁啊會睇下佢即係嗰個脊椎排列啊，有冇脊柱側彎啊，咁啊睇下佢咧冇扁平足，因為我屋企都有好多咧即係檢查腳嘅法寶嘅，咁今日就暫時帶唔到嚟啦嚇，咁屋企有好多嚇，咁啊檢睇下有冇扁平足啊，或者睇下有冇足患嘅問題啊，睇下有冇骨刺啊等等嚇，咁啊即係有興趣嘅朋友咧，又可以即係 WhatsApp 我聯絡我，咁啊都仲有少量名額嘅嚇，咁我有興趣可以聯絡我，再研究下啦嚇。咁啊好嗱，今日就去到咁多先，咁啊都真係再次多謝會長嚇，同埋Matthew 同 Catherine 佢哋咧，就真係俾個機會我可以同大家做一個少少嘅分享嘅，都好開心見到大家嚇，好多時間傾嘅係啊。啲運動頭先如果唔係太認識嘅話，可以陣間再傾下嚇。感謝。thank you。